做嘢？梗係老啦。誒，唔該你講多少廣東歌，我唔識華語嘅喎。你收音機熄咗先好唔好啊？收音機熄咗先，收音機熄咗先啊！唔該。OK，我收你嘅節目啊。近排我收嗱啲呼聲嘅，你都已經收檔咗嘛？嚟聽你嘅節目咯。你幾歲喎？我其實。欣賞你嘅陳峰，你幫人哋解決好多問題，我好欣賞你嘅。哦，多謝多謝。我食到咁老，我叫你師傅。你幾歲喎？我都好老咗啦，我仔30幾歲都唔聽話，喺台灣翻嚟揾唔到政府工，佢又入馬大出嚟又冇，又唔忍氣，同老師鬥氣，又走去北京讀書。跟住又走去上海讀書，媽唔改，讀咗30幾歲都唔做工，翻嚟啊家姐嗰度，搞掂我唔做工喎，我好激心啊！30幾歐啫冇。30幾歲咁好學啊佢？佢好學，佢唔咩事，好好仔嘅。但係唔做工我激死我咯。點解咧？家姐嗰度食好住，點解？家姐好照顧佢咯。唔係點解唔做工？我點知佢唔好嘢佢閂埋房自己喺度搞，你好似話頭你一路講上網啊嗰啲。我又唔識，我咁老咗我都又識，我又唔係想同你幫我俾啲問題我咯，係冇？我好老咗，我讀英文書華語啊，我希望你電台播多啲廣東話，播多啲咩啊？粵語歌咯，我唔要華語喎，我讀明得啲唔可以高聲高，嗰啲60年代嗰啲人物嚟嘅。咁你係我嘅師兄喎。冇用嘅，唔係啊！你個學校咧，亦都係我個學校嚟嘅喎。係咩？你都行出嚟一間蘭桂戲院喎。啊？係啊！你知道係咪得啲冇高聲高喎？我咪嗰度畢業噶啦。哎呦！你係咩啊？你 afternoon 啊咩？我哋以前 afternoon morning 都讀過啦，輪流啊嘛，form 2嘛。咁好嘢啊你！我中華出嚟入去嘅，我中華我及喺我媽嗰間舊中華我應入去嘅。誒，咁你中華出嚟，你點解唔識中文啊？忘記晒啊？呢個世界吉隆坡都唔興嗰啲華語嘅，你知道噶啦，淨係馬拉話。當年啦，普通話係嘛？我出嚟幾十年啦，我未講過華語10句啊。你幾歲喎？好老啦，大佬！你係都唔肯講你幾歲？播多啲廣東歌啫。粵語節目你又講啲華語，我好激心。而家收聽麗的高聲到而家幾十年啦。因為而家啲廣東歌少晒咯。咩啊？依家啲廣東歌少晒咯，都冇啲香港嘅嗰啲舊歌嗰啲咩陳小鳳啊嗰啲。徐小鳳。嗰啲啊嗰啲咩啊？聽朝啦，聽朝聽阿 Son 嘅節目咪有咯。聽朝一早7點就有啦，阿 Son。阿 Son 同小蘭係冇？阿 Son 同小蘭嗰個係聽朝啊，對唔住，星期日朝早未有咯。那些年那些歌。係啦，我知道，但係播唔到舊歌。舊歌嚟嘅，舊歌嚟嘅。聽咩啊？聽嗰啲英文流行歌啊，嗰啲咩啊，同到而家嗰啲咩啊？我都唔要講啊！我好老咗喎。我猜你60零左右啦，係嘛？啊，60零左右啦，係嘛？係咯，差唔多啦。唔係好老啦。60年代嗰啲513嗰啲人物啊。你513啊啱。你咧就冇不斷咁講我老，因為你一路時時噏住喺個口邊咧，你自然就真係老。係咯，老啊，好極度傷心啊！我放唔低我啲後代喎。你有幾多個仔女？一個仔一個女喎。我個仔唔生性，讀北京大學、上海大學、台灣大學、馬大，讀到35歲，今年都未睇過去做工啊！專講教一年之後收檔，中華教一年之後收檔嚟喺屋企家姐嗰度踎，好激傷心啊！佢讀乜嘢科喎？唔知喎，我唔敢惹佢啊！淨係
亂咁掟嘢啊！啊，真係我好啊！驚佢啊！佢有咁嘅問題係啊？我家姐係啊，姐9年輩啊，亂咁掟嘢啊？但係好有好文嘅佢，但係脾氣咩咯，好文嘅喎，好斯文嘅喎，好脾性格好文靜嘅喎。嗯嗯佢有嗰啲佛教嗰啲咩啊？佛嗯，教嗰啲咩啊？初禪啊！咁樣都咁臭脾氣，應該係好好脾氣㗎。係啦，脾氣好嘅。咁你又話佢掟嘢？你曾經喺我面前掟我嘢咯，我咪講你掉嘢咯。我成日叫你做嘢嘛，冇做工。我成日叫你做嘢，你唔中意啊！掟你嘅啫係嘛？你睇讀書讀到幾十年啦，讀咗幾十年書啊！嗯，係一樣唔好啫，係懶做工啫，係。佢真係講佢男人咧，佢係十全九美啊！係冇35歲咗喎佢。嗯。咁多人幾十千人聽住你嘅節目啊，陳峰。我睇唔知幾十千聽緊你節目啊，講出嚟一醜啊，真係。未必嘅，咁如果佢係好想去鑽研一啲學術性嘅嘢，可能佢呢度未必揾得到，咁佢又唔啱心水，佢嘅性格可能會比較特別啲咯，比較堅持咯，唔啱佢嘅就唔做咯，係啊，係嘛？咁其實呢，當佢自己嘅年紀咁大，又加上你話佢自己有鑽研宗教嘅，咁你就由佢噶啦。其實呢，理佢咗。係啦，你都理唔到啦，你都理唔到噶啦。對唔住啊，講到咁粗魯嘅。嚇？好對唔住，我講得好粗魯啊。還好啦。我飲咗兩杯喎，我酒鬼嚟喎。哎呀，咁你又真係要慢慢戒少啲咯。你識懵撚勇嘛？你識懵撚勇嘛？我知佢係邊個啊？懵撚勇啊！舊擺中華我知，報告新聞㗎。我知。我同學嚟㗎嘛。哦。我哋嗰代出嚟，嗰入南大啦，入唔到嘛，未出嚟做嘢啦，金波。嗯。講唔到10句話語啊，幾十年啦，50年都有啊，我出嚟。好啦，好似同你傾閒偈咁樣傾完啦，係嘛？係啦，我放喺好多謝你啊，陳峰，播多啲廣東歌就得啊。嗰啲經典啊，仲好啊，周璇啊，胡英英啊嗰啲啊。嗰啲太舊啦。係啦，我細佬哥聽我跟我家姐，我家姐80歲啊，大佬。哦。我仲喺度啊，今晚我兄弟姊妹好好嘅。唔使咁擔心你個仔啦，佢咁大，由佢自己去決定佢自己嘅命運。佢讀咗咁多書，佢知佢自己做緊啲乜嘢。係喎，讀大學讀3、4間啊。而家我交晒家姐咯，家姐驚，我係驚我家姐咧，我老婆今晚都唔驚嘅，冇嘢噶，人好嘅，但係我唔知點解話頭你講啊，嗰啲上網嗰啲節目啊，嗰啲唔三唔四，一你喺度睇電腦嗰啲嘢咯，唉，害死人啊嗰啲嘢。呢個世界係咁啊，真係啊，哎呀，真係擔心嗰啲後代真係死。對唔住啊喂。OK，好。係咁啦，多謝你啊喂。拜拜。拜拜。OK，祝福你啊，祝好福你喂。大家一樣啊，身體健康啊，拜拜。飲少啲啦啊，OK。我今日飲咗太多冚人2巴，咁點算好啊？咁啊又有問題啦啊！好啦，0377103988 0377103988，晚上好。今日可能好多朋友感覺上放緊假咁樣。喂，Hi，Ken，爹，清明啊！因為你好長氣，所以個仔唔想睬你嘅嘛。好似睇到個新聞話個特都被拉咗係嘛？呢個即係馬來西亞其中一個大新聞啊！我哋就話到咧，中國啊，四周圍都有天眼。其實馬來西亞其實四周圍都有，自從大家有咗手機之後咧，人人都有個天眼咁滯，即係隨時隨地咧睇到你究竟做緊啲乜嘢。
隨時隨地你做緊啲唔好嘅嘢都俾人拍到嘅，唉。睇下有冇，哎呀，我好似睇到話，係咪拉咗啊？大家關於嗰個新。如果打個為普通百姓，可能嘅事就會不了了之啦。就未必，因為上傳咗上嚟咧，跟住警方已經係take action 啦。因為唔係佢輸唔輸佢嘅關係，係因為咧證據確鑿咧，你打人咁就係一個刑事案，已經唔輪到嗰個被打嗰個人講話你係輸佢㗎啦，已經係警方嘅事㗎啦。好啦，咁啊新聞熱點，職場管理生活智慧及時事點評啊，一個星期5日為你準時送上啊！記得留守重點，我哋節目單元就係交換角度啦，就係2021年嘅988早點 up，繼續同你同行，全民 call in 咧，俾你發表你嘅意見，一齊學習，一齊成長。98早點 up 係由 Wonder Clean 專業家居清洗消毒服務為你呈現。Wonder Clean 專業家居清洗服務包括咗係室內嘅殺菌消毒啦、洗衣機啦，同埋廚房家電清洗消毒，以及床褥乾濕清洗除塵蟎嘅服務。詳情瀏覽 wonderclean.com.my。嗱，都打人亦係罪，只怕有錢解決咗就當冇事。馬來西亞嘅法律呢個就係佢唔係法律，咁佢係咪一種唔合理嘅一種情況，我就不得而知啦。哦，我哋嘅鎮家之寶好好睇係嘛？個短片，大家睇咗未啊？聽晚有冇 stay home 版啊？考慮下，又提早通知大家，一場誤會。聲音好細，可唔可以大聲啲？盡量講大聲啲啊！而家好彩唔係，因為咧佢嘅床褥嘅牌子同另外一個牌子好接近。咁啊，好多人誤會咗。啊！印尼地震啊，6.2級地震啊，睇到新聞，至少35人死亡。哦，睇到咗個新聞，個達都同埋佢嘅朋友蔣國人嘅呢家被拘捕咗，跟住會延扣2日以協助調查。拉低嘅耳機先。被打嘅男子父親阿都回應，交俾警方調查，希望能夠秉公辦理。達都打達都仔，有差別啊，兩位嚟到，真係好勁啊！呢個新聞真係，尋日咧淨係睇 Facebook 咧，一路睇嗰個時候，哇，差唔多個個都報到好勁。
結果都一紮睇到呢個報導，一紮記者湧晒去。唉，佢唔知有冇諗到會咁大件事，同埋呢個唔知係咪佢第一次係咁樣，即係會唔會係以前都有咁樣犯錯，跟住就冇被捉到，冇被拍到，今次被拍到就真係唔同咗咁樣。好啦，希望佢經過呢一次之後，就識得反省咯。我覺得呢個比較重要啲啦。Angelina 話暫時不能工作，好多人都係一樣啊，辛苦啲咯。暫時目前咁嘅情況，要忍下㗎啦，真係。唉呀，峰哥好細聲，聽不懂。哦，有啲朋友唔知發生咩事，冇聲。有馬仔跟班應該唔係斯文人，下次我哋可以飲酒打人，你話你咪試下咯。而家周圍都係天眼啊，手機拍住，有啲咩依喐，擺咗上網，因為嗰個咧，嗰個證據要洗都洗唔到啊！喺 Facebook 嗰度傳咗幾多千次，唔係幾百次，係幾多千次，甚至過萬都講唔定。隨時隨地，Andrew， 隨時隨地一上去就睇到，一上去就睇到，嗰個證據咧係洗唔甩咗嘅喺個網絡嘅世界裏邊。所以你話想話冇罪你都難，即係我唔知有啲咩方法，你話希望可以擺平或者乜嘢，我覺得係有好難，因為個證據太過明顯咗，太過唔簡單咗。傳到咁勁喎！呢有位朋友叫林秋燕，唔係以前嘅藝人林秋燕係咪啊？哎呀，真的是你呀！Hello。好耐冇見，你好。碧蝦 ，hello。只要打入得都打人，通通都出嚟啦。阿俊聰啊，係咯，呢個錯咧好大鑊，因為有時候有啲人犯錯捉咗，跟住罰款又好，坐監又好，出嚟靜靜雞。但係呢一樣嘢咧，一擺上網，全世界睇到，跟住點算？而且喺個網上嘅嘢咧，係好多年都仲係存在嘅。喂，阿 May 你仲喺度啊 ？OK， 就嚟好啦，唔好意思啊。OK。隨時收聽988，我是可晴。大城心事988大城心事電話線上，我哋阿 May 嘅，阿 May。 Hello。係。
陳峰大哥。你正話就講話，有人問 May again， May 咧就係我哋馬來西亞最普遍嘅名啦，諗唔到名係咧啊，冇見就叫諗唔到係 May。咁啊。OK，咁你就話舊年3月你辭咗職，跟住到而家就揾唔到工，哇！揾唔到工，足足9個幾月喎。跟住我喺屋企揾咗都幾耐下嘅。你係做邊行過啊？後我之前係做 office 工嘅。係啦，你係屬於乜嘢職位啊？property。OK， property 都可能會比較緊張啲啦呢排。係。跟住我就又喺屋企幫手我媽做嗰啲 catering 咯，因為係包伙食嘅。都有摩擦啦，但係我係好想出嚟揾工，但係都係揾唔到。過後慢慢就似自己唔開心，我困喺屋企，跟住就有憂鬱症。你困喺屋企開始有憂鬱症，咁你困住喺屋企嗰陣，你內心諗緊啲乜嘢啊？其實我到而家都唔知道我自己想點。你係咪有啲後悔辭職？係。又怪自己點解咁衝動？有喎，我就係有一直點解我要？當你一路個腦裏邊重複咁去譴責自己嘅時候，耐咗責怪自己，就越收埋自己咯。當你責怪自己嘅意思係咩？你知嘛？即是你即係你鬧緊你自己啊，你自己啊，你嘅身體啊，你自己啊，阿 May 你自己啊，同埋咧你係責備緊。咁責備得多，你甚至會討厭咯。你開始可能有少少討厭，呢個自己當初做咩咁蠢啊？又唔睇佢咁衝動啊，咁嗰啲嘢，就喺咁嘅情況下，就對自己會失信心。我有一排係唔想見人嘅，跟住我屈喺屋，我收埋自己太耐，我自己都有病咯。我到而家我都喺醫院啦。嚇？因為我喺醫院，我而家仲喺醫院。你咩病啊？我係胃，我嘅胃有問題。腸嗰邊冇定時食嘢。係冇定時食嘢。係嗰隻螺旋磚啊，我唔知你有聽過。係知。跟住而家第2擺入院係佢講入邊好似係流血啊，佢冇講得好清楚，因為而家我未見醫生。你講你有抑鬱咧？之前個抑鬱咧有食藥啊？我食下，跟住我想靠自己，我唔好食，因為食得多唔好。不過都係唔得。我都係有嗰種閃燈啊，透唔到氣啊，有時候想有諗到係自殺，因為我太多嘢去供養屋企嗰啲。你俾緊錢嘅，全部供嘅嘢。係我同我嘅姊妹一齊夾份嘅。咁你呢排咪供唔到咯？供唔到，跟住佢哋又幫我供啦。佢哋有怪你咩？有一直嗌我去揾工咯，有一個一直嗌我去揾工。我你係真係有去揾定係冇去揾定係乜嘢？我有去揾，但係我揾唔到。你應該係前面有去揾咗幾輪，失敗咗之後就越嚟越冇乜去揾係嘛？係。你呢個問題唔係今日發生嘅，你呢個咁嘅性格以前都有噶啦。你比較一路嚟，你比較可能自信心唔係好大。係嘛？係。你爸爸媽媽好嚴嘅咩？好嚴。你排第幾啊？你幾多個兄弟姊妹啊？我排第。你喺中間嘅係咪？我喺中間嘅，我排第4嘅，我有5個姊妹。排第4，跟住你前邊有啲好叻嘅阿姐，跟住後邊有一個幾唔錯，阿媽幾錫佢嘅。跟住時時又被鬧，點嘢做唔好咁樣。我媽比較鬧我多啲嘅，好似一啲嘢佢就會鬧我。好似我想去我嘅喺你嘅成長過程裏邊，你一定有一種心態就係點解唔鬧阿姐啊？點解唔鬧阿妹啊？偏偏淨係鬧我啊？係咪？我會啦。
嗯。因為我覺得佢哋可以做，點解我唔可以？呢啲跟住有時候呢啲心態我咧，咪就係自細造成咯。跟住中間一遇到一啲比較大嘅衝擊啊，你就好容易有呢個情緒問題啦。嗯，加上你嘅性格係比較 soft 啲嘅，比較文靜少少嘅。係我，因為我仲有一個家姐係好中意後邊講噶嘛，所以我都係忍緊啦，我都係唔出聲嘅。嗯我媽佢哋比較深，佢哋耳仔軟啊，會聽嗰個人講，我就點點咯。嗯跟住我媽有時會鬧我，我有時走去我嘅男朋友嗰度係咪？佢都係會講啊。嗯但係佢已經求咗婚嘅。嗯我想係出去靜一靜，但係我媽就會覺得做咩你要出去呢？你係糾結喺你阿媽嘅身上。嗯，我比較care 我媽諗乜嘢嘅，係好似佢唔開心啊，我就 OK，我唔去做啦，我唔去啦。嗯，你唔愛做啦，唔愛去咧，係鬥氣噶嘛。你嗰剎那嘅決定，你講嗰番説話出嚟係鬥氣噶嘛。你成個關鍵問題咧，就棘咗喺你同你媽媽嘅關係身上。咁你嘅家姐嗰啲係配角嚟嘅，咁你同你家姐嗰啲關係有時候未必理想，或者係乜嘢係點解咧？都係因為介意媽媽點睇我同你，或者係點解媽媽咁對佢同埋咁對我，而造成咗個心結嘅出現。嗯，我哋好多時候嘅長輩喺個教育裏邊，如果佢哋讀嘅書唔多，你媽媽讀書唔多啊嘛，係嘛？唔多，我爸爸又係冇咩錫我嘅，佢一直講我蠢嘅你，番薯嚟嘅。唉，聽緊嘅爸爸媽媽咧，千祈咧對仔女唔好用咁嘅説話，因為佢咁講，你今日真係變得蠢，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點解你今日變得蠢？覺得真係爭啲。你覺得？因為我爸爸媽媽。啊，因為你爸爸媽媽咩？你繼續講。因為我爸爸媽媽一直話我蠢。你信你係蠢啊嘛？有時我會自卑啊。你已經係潛意識裏邊相信咗你係蠢嘅。有時候你會同自己講我唔係，但係你都好難扭轉你呢個記憶。你已經細細個被爸爸媽媽講你蠢，你自然就吸咗入去咯，係咯，我蠢咯。但係你又好唔甘心我點解蠢啊嘛？你好想反過嚟，但係你唔夠力，你唔夠力反過嚟，你做唔出一番好嘅成就或者係好出色嘅嘢，繼續就俾爸爸媽媽喺眼中睇到你係差嘅，你就自卑心慢慢成長出嚟啦，就慢慢有啦，跟住自信心跌，個自卑心有，所以你3月辭職，你講你依家有咁嘅情況，係啦，你唔係突然間嚟嘅，你係累積嚟嘅。我係一直忍緊嘅，其實我冇咩中意喺屋企，我覺得喺屋企好似好唔安全咁樣，我會好驚喺屋企嘅。唔係唔安全，你係擔心被睇唔起，係嘛？有啊。你翻到去又好驚聽到你話安全未必啊，因為你唔中意聽到某一啲嘅説話，你唔中意睇到某一啲嘅眼神，某一啲嘅表情你唔中意，係嘛？尤其是佢哋提到錢嘅時候，講嗰間新屋裝修點樣裝修，佢哋會講：哎呀，我又冇錢啊，要出咁多錢。我會覺得我好似我又未做工，覺得好冇用啊。OK，咁你覺得係 OK？先講前邊，你係好蠢，你冇用，呢個係咪事實啊？以前我好有信心嘅，但係自從一聽到呢啲話，我就冇信心咗。呢啲話幾歲聽到啊？其實我有10幾歲已經聽到咗嘅。我爸嘅人係咁嘅。
所以你知道你阿爸嘅人係咁。嗯不過呢，嗱，你睇我哋係咁嘅喎，即係我哋至親嘅人不斷咁講，而且佢唔係講一次，當佢重複講嗰時候，你就會成為佢口中嗰個人。點解？因為你細，佢大，佢係你長輩，而且日日對住。當重複一啲好負面嘅説話灌輸喺一個孩子嘅身上嗰陣，個孩子就好似個毛咁，佢原本唔係嘅，都可能會俾佢揸下攣下揸下剪下，好似砌麵粉咁砌成咗一個佢口中嗰個人咯。嗯，你講明我咁你就因為你爸爸媽媽時時嘅行為，結果各種行為啦，就唔係淨係單單憑嗰兩句説話，各種行為、語氣、眼神對待唔同嘅人，而形成咗你今日嘅情況。但係阿 May，今日我想同你講，你其實唔係佢哋口中嗰個。你認同咗，因此你人好奇怪嘅，你好唔中意，但係你被講到呢，你潛意識裏邊認同咗，跟住你又不自覺地真係成為佢係口中嗰個人。就好似一個細路哥，俾阿爸阿媽日鬧，你睇下冇啊，蠢到死啊！你乜嘢都做唔好啊，乜嘢都做唔好噶。你有冇叻啲㗎？有冇叻啲㗎？由細咁俾你鬧到大。當然啦，唔係所有嘅孩子咁鬧就一定係變蠢，有一啲嘅性格好強悍，會反彈，會反抗嘅呢，可能佢會跳出嚟。但係有好大部分日日俾爸爸媽媽或者係長輩咁講呢，佢到最後真係成為嗰個孩子嘅，因為佢已經認定咗係咯，我就係咁嘅咯。跟住自信心唔夠，其他聽緊嘅父母，如果你係啱啱有個細路哥細嘅話，小心你平時講嘅説話。你不經意地，即係如果我哋會重犯，哎呀做咩咁蠢㗎？咁樣做唔好，係因為爸爸媽媽平時咁講，一代傳一代嗰種思想、嗰種講嘢嘅語氣，不經意就會講出嚟。第日你結咗婚啦，你有你細路哥嗰陣，你自己清楚明白應該要點對佢哋咯，阿 May。OK， 先講。仲有，你講。其實我喺屋企都有聽到，因為我聽到太多呢啲嘢，又講傻仔啦、乞衣啦，因為我爸阿媽嘅孫係唔識講話嘅，係有自閉症嘅，跟住佢一直講起係傻仔，我會覺得做咩你哋咁樣嘅？唉，嗱，你依家清楚知道啦。如果你要改變嘅話，首先你要改變你自己嘅諗法。第一個改變嘅諗法，每一個人類，每一個人都有佢好大嘅潛能嘅，你要相信呢一樣嘢。就算你屋企嗰個細路哥有自閉症嗰個，佢都有好巨大嘅潛能嘅。世界上已經證實咗啦，有好多人之前有自閉症，到最後大咗，發揮佢潛能出嚟，都成為好叻嘅一啲人才。更何況係你呢？更何況係你呢？你唔能夠將個相信擺喺人哋嘅身上話我都相信，你要將呢個相信都擺喺你自己嘅身上，你要相信你自己都係得。Okay. 你都係，因為每一個人類一定有佢嘅潛能嘅。如果你嘅潛能未發揮出嚟，只係你未揾到你真正嘅能力。OK， 呢個我仲有一樣問題想問你。如果我而家未揾到工啊，你覺得我而家適唔適合喺屋企住啊？即係幫我媽，但係我又驚同佢哋有摩擦。你講煮定係住？煮飯，因為我咁樣係包伙食嘛。幫佢煮啊？睇你要唔要咯？因為定係你自己，如果揾唔到工嘅話，你有冇其他嘅諗法咯？你好多時候個諗法係呢個係一個練習嚟㗎，我俾你知，因為你習慣性地唔敢諗太大嘅嘢，或者太創新嘅嘢。因為唔夠膽啊！之前被批評得太多，所以個膽量細咗，個創意啊諗法全部受限制，所以你嘅生活模式係受限制式嘅一個生活啊！循規蹈矩，返工將嗰啲嘢做好，
唔好犯錯。上司咁講我就咁樣做，係咪噶？你係咪咁噶？我會咯。嗯，跟住我媽講乜嘢，我都會唔敢逆佢嘅意啊。上司都一樣噶，嗯係咪？嗯家庭教育噶嘛，屋企影響你噶嘛，所以屋企如果你習慣性對到阿媽，你唔敢反對嘅話，你咪照舊咯，因為對咗幾廿年。但喺出邊咧，唔係話反上司啊，係反建議。你要諗下，如果有一啲嘢你覺得好似爭啲喎，如果咁做可能會好啲嘅喎，鼓起嘅勇氣去提出嚟，因為如果你係有咁樣嘅情況嘅話咧，你應該就係、有時候睇到，哎呀，應該係咪咁做好啲咧？唔好咁多事啦，唔好提啦，算啦，唔敢講啊，咁收埋咗啦，係嘛嗯。 ？OK，我都係咁樣嘅。其實我有個 idea，不過係咪我唔敢講出嚟？跟住佢哋就覺得我好似冇利用價值咗，冇會有咁貢獻樣。，係。記得第日無論係翻工或者去到其他嘅地方，話俾自己聽，有意見提出嚟，冇事嘅。你倒轉嚟，你係一個上司嘅話，你想唔想你下邊嘅人提啲意見啊？無論係好定係唔好，你想唔想啊？想噶嘛？提錯咗有啲咩問題？錯咗咪大家一齊去discuss 啊。係咯，而且意見嚟噶嘛，佢唔係錯嘅，只係啱用唔啱用嘅啫嘛。唔啱用咁咪點？唔啱用會俾人笑啊！俾人笑咪全世界都冇人要提出嚟。明白。呢個係需要訓練噶。你下一次再遇到咁嘅情況咧，你愛提嗰陣，你嘅心都會跳得好快嘅。唔敢，記得同自己講冇事嘅，舉手企起身 share 你嘅意見，講一次。只要你做到一次，第二次、第三次一定做到。如果你要改變你自己，我好想同聽眾嘅人嗰啲父母，我都係想同佢哋講，其實你哋嘅教育都好重要嘅。係啊，同埋唔愛喺仔女嘅面前咁樣講佢哋。大聲因為啲，會大聲啲，大膽啲講，大聲啲。因為佢哋會冇自信心嘅。仲有咧，愛俾多啲愛，佢嘅愛唔係嗰種唔係縱容佢嘅愛。你男朋友錫唔錫你啊？係好錫我噶。咪好咯，你睇。不女人過佢有時會好激心。好激心，因為你乜都唔講，唔 share。佢講我收埋，有時又佢咁樣喎。佢唔講我都知啊，因為你咁嘅性格，一定將啲嘢收埋，唔講唔 share，跟住屈埋板喺塊面，唔知你今日做咩唔開心咁樣？係啊。嗱，首先我第一樣嘢同你講，無論你嘅潛能有幾大有幾叻，我覺得嗰啲都係唔重要。最重要就係做好你自己。我唔需要一定係我喺一間公司做到好出色啊，上到去咩經理位啊、總經理位啊，都唔一定。唔好同人哋比較。你做工嗰個時候，記得做好你自己。應該要發表嘅，你冇發表到就係你缺乏咗你嘅責任，因為你嘅責任收咗糧銀就係要俾老闆最好嘅嘢。如果你有啲諗法嘅話，係要 share 出嚟嘅，OK？同埋冇事要大膽咁講出嚟。你嘅今日嘅健康有問題，就係因為你時時心情唔好，壓力嘅關係，造成咗你胃啊各方面都唔舒服。一個好開心嘅人，呢種病嘅機率係少好多嘅。所以由今日開始要開心咯。多謝你陳芳。點樣要開心呢？日日你同我講啊。要鼓起勇氣，跟住要多啲出嚟。鼓起勇氣乜嘢啊？鼓起勇氣即係講唔可以時不時會喺屋企啊，我有自己嘅目標。OK，嗱，仲有一樣嘢好重要㗎，我同你講。我點解正話同你講話，無論你去到 achieve 到啲乜嘢都好，都唔緊要，係因為你自細被影響咗你嘅自信心。
跟住你自卑感會比較重啲。咁其實你要扭轉呢樣嘢需要少少時間。不過第一樣嘢你要認清楚個事實嘅真相，個真相唔係真㗎嚇。你蠢啊，你冇用啊，嗰啲唔係真嘅。你講一次啦，你自己。我蠢，同埋我冇用，唔係真嘅。Of course 唔係真嘅。嗯。梗係唔係真㗎啦。你知道蠢同埋冇用係乜嘢啊？係嗰啲品德唔好嘅人，佢唔夠智慧，貪念啊乜嘢去做啲傷天害理嘅事，嗰啲人就唔夠智慧。嗰啲我就叫佢蠢啦。點解你傷害其他人呢？你做咁傷天害理嘅嘢，就算佢幾聰明都好，對我嚟講佢都係蠢嘅。嗰啲就蠢啦。OK，嗰啲就冇用啦。嗰啲係，但係你係話係咪嗰啲人真係冇用呢？我又唔敢講，我只係講緊佢做緊嗰啲事係冇用嘅啫。所以你唔好同嗰啲嚟比較。我就算我哪怕淨係做掃街 ，OK， 喺街度剪下草、執下掃下嘅，佢哋係咪冇用啊？唔係，佢哋有貢獻嘅。係咯。我如果冇佢哋做，邊個做啊？你睇下我哋馬路種咗咁多樹，啲樹葉跌到成街都係，日日揸車淨係捱嗰啲樹葉，都有排你煩。咁佢哋有冇用咧？所以啲父母都唔好講，係啦。所以啲父母冇講，你睇下第日你唔讀嗰啲書，第日掃街啊！唉，掃街好有貢獻㗎。所以話俾你聽。你做嘅職業，亦就算你升唔到好高，都唔好睇低自己，冇嘢噶。咁我能夠做到咁，我咪能夠做到，因為我唔係做傷天害理嘅事。人要時時開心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第一你要建立自信心呢，就唔好同人比較。我唔需要去到好高，我唔需要去到幾勁，我只需要做好我工作，我工作範圍，我做好佢，我盡晒我責任，我有意見我就講。跟住是提醒自己要處於時時開心嘅心態，開心嘅心態就係唔好介意人哋點講。你依家呢世人活到今日呢個年紀，20幾歲係嘛？25、26啊？冇啊，30咗，30咗啦，30咗咯。活到30歲，你最大嘅問題就係俾人哋嘅閒言閒語，包括屋企人嘅説話影響咗你。呢個我男朋友時不時有同我講嘅。你要呢家開始練習，唔好介懷人哋點講，亦都唔需要去反駁啊！就算你阿媽又好，出邊又好，你做咩咁蠢㗎咩啊？你笑下就算啦。得唔得啊？得。我覺得就如果我同我媽，即係同佢做嗰個，好似有自己嘅諗法啦。我亦都有自己嘅立場啦。我會堅持我自己嘅立場咯。我唔係講唔會聽佢講啦，因為我都有自己嘅思想噶嘛。OK， 嗱，都係好嘅，但係有時候咁，我就係譬如係咁，我都有我嘅睇法喎。有啲嘢係完全係我呢方面嘅嘢咧，我就要堅持啦。譬如話我揾女朋友嚇。呢個女朋友好咩？唔好啦，唔得。呢個我肯定堅持，因為我終身嘅未來。我着件衫，你話唔靚，你話唔靚都冇所謂，我真係中意着嘅。咁譬如話你同佢一齊做嘢，做包伙食，咁你有你嘅諗法，佢係唔係咁樣？我就會覺得喺咁嘅情況之下，我心裏邊都係堅持我自己嘅立場。不過，媽媽又唔肯嘅話，兩個都唔肯，咁我跟邊個？我就會就個老人家 ，OK 冇所謂，我跟你嘅，我跟佢唔代表我認同佢啊，因為你兩個人投票嘅話，一人一票，冇第三個啊。除非3個人你阿姐，兩個人投票要行咁啊 ，OK， 咁你好似我咁啦，我就唔認同啦。你哋3個都投票係咁啊，冇所謂咯，我咪跟你咯 ，OK 噶。我又何必一定要鬥到懵懵整整咁樣？唔係，我係都要咁樣，呢個又令到自己唔開心。我就係講啦，重點就係唔好令自己激心。就算有一啲嘢唔係根據你想要嘅嘢，冇所謂。因為如果佢哋跟咗我個方法，就佢哋唔開心。
依家佢哋跟咗，如果要我跟佢嘅方法，我好似佢哋一般見識，咁我又跟住唔開心，不如就佢咯。就佢咯，冇嘢，我大方，我又佢開心，咁我咪開心咯。佢係我媽，佢係我姐，哎呀，佢哋開心得啦，算一算，又唔係好大件事嘅啫，咪跟你方法咯。咁你咪開心啲咯，成個人何必鬥啊？我有一題又係咁樣，你知喎。我有一題又係講話，我之前好似有聽你嘅節目嘅時候，你有講就算一個烏蠅經過啊，你都唔覺得係有係嘅。係啦，即是有時候嗰啲難聽嘅說話，咪當個烏蠅嘅聲啫咯，你咪煩嘅。咁你哎呀烏蠅嚟啊，要打你烏蠅嚟唔一定要打佢噶嘛，你烏蠅嚟你討厭你自己褪一步咪冇事啦，褪一步搵個報紙撥一撥又唔使殺咗佢嘅，撥一撥咁走咗咪冇事咯，你做咩要咁煩呢？即係要有嗰種心態，唉冇相干啦，俾啦 OK 啦，冇嘢嘅，提醒自己開心最重要，再唔開心嘅話有一個方法。我知有一個方法睇你嘅書，因為我男朋友4本都有買俾我。哦，諗住你嘅男朋友嘅樣，咁你就會好開心噶啦。OK， 唔該晒你陳峰。OK， 加油，拜拜。唔該，拜拜。0377103988，0377103988，等下一位阿咩啊？為了愛我真受夠傷。係，天天開心就是你的心。多謝各位啊！要轉台咯噃，轉過隔離咯噃，去988大城心事嗰處啊，988 DJ 大城心事啦，988 DJ 陳峰嗰處嘅 Facebook， 呢個 Facebook 暫時到此為止。多謝大家，拜拜，轉頭見啦，轉頭見，過去啊，過去隔離啊，唔該。